Hello，各位好，志高物業 Larry， 今日帶大家去參觀一個奧雲峰高層山景嘅479尺名次緊廚設計雙露台。咁而家我身處咧就喺22尺嘅露台啦。咁望翻後邊嘅景觀咧就係啟德體育園啦。咁啊，其實大家見到咧，其實放煙花咧會望到啊，體育園係會放煙花嘅。咁嚟講咧，而家即刻去參觀單位。單位嚟講咧，望翻體育園啦，其實都望到獅子山，高過啟德嘅啲樓宇。咁其實大家見到咧，下邊咧會有個地鐵站嘅，呢個咧就係嗰個地鐵站。咁其實有條橋咧會駁翻過嚟奧雲峰呢一邊嘅。港鐵而家興建緊，2026年第3季就應該可以開放。咁到時行個地鐵站咧係唔需要經過馬路，係無縫接軌嘅。咁我哋由呢個22尺嘅露台行翻落去咧，見到張梳化、電視櫃。咁啊，其實咧都有一個距離嘅闊度。咁啊，跟住咧飯廳做咗飾櫃嘅。咁嚟講咧，跟住咧我哋睇廚房洗手間之前咧，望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咧就方方正正，擺到雙人床。如果借用窗台嘅話，個空間咧更加大。就算唔用窗台咧，都可以擺到雙人床，擺到衣櫃嘅。廳房咧就同向嘅，都係望翻啟德啊。呢個咧向緊東北嘅。咁啊，景觀嚟講同埋夠光猛嘅。因為房間咧我哋冇開窗，咁去翻到廳嘅位置咧，呢個單位嘅積咧緊廚名次，同埋咧唔會浪費好多房間嘅走廊。咁呢個咧就客房，客房咧大家見到景觀咧就係向偏北嗰邊嘅。咁呢度客房咧，其實呢一度咧做咗衣櫃，咁因為我哋冇開燈啊，做咗衣櫃嘅。咁啊，但係呢度有少少尺角位嘅啫。咁呢度咧足夠咧4門衣櫃。啊，一個單人嚟講咧，單人房嚟講咧，絕對係夠用。咁啊，床咧呢度可以擺3隻床成6尺。咁啊，跟住咧呢個位置咧，亦都可以做咗書台。咁啊，如果碌架床嘅話，可以上下兩層都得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再行翻出嚟咧，就見到客飯廳，跟住再入去咧一個少少嘅門關位啦。呢度做咗個鞋櫃嘅原業主。咁啊，跟住咧，首先就睇個廚房先。廚房連接埋16尺嘅工作平台嘅。咁啊，基本原裝發展商嘅收樓標準嚟嘅，應該都係。大部分電器咧，因為用耐咗咧，有啲換咗，有啲咧就冇咗。咁廚房咧，應該呢度咧就應該要有使用過痕跡啦，要修葺下啦。咁但係廚房咧係方方正正啊，夠晒開猛，夠晒光猛同埋闊落嘅。咁跟住咧，廚房再行翻出嚟，呢個大門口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洗手間，洗手間名次設計夠大嘅。奧雲峰嚟講咧 ，AH 呢個室呢個積咧，個洗手間咧係非常之寬敞嘅。咁嚟講咧就都係原裝啦，咁啊可能都要修葺嚇。咁啊望翻落去嗱，我哋由大門再行翻入去，再重溫一次廚房啦，客飯廳，跟住就客房冇開燈。跟住咧就係主人房，咁由主人房咧再行翻出嚟咧就係客廳，連接22尺嘅觀景露台。喺市區嚟講，其實先開揚嘅，咁有埋地鐵站，有橋接駁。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，聯絡翻我哋志高物業自託代理，扎根區內20載，個個專業幫到手。多謝晒大家。